大家好，我叫做 Kitty，今日會開呢個，跟住第一 part 就要搣開呢度，仲有啊，我見過有啲人好似需要用水先至好似玩到嘅咯。哎呀，我呢個要好實，所以其實嗰個位都幾中意。哇！嗰嚿嘢好乾啊！但係我攞咗裏邊嗰個梳仔先啦，因為裏邊有把梳啊。真係我見唔到我想要嘅玉桂狗咯。我攞唔到玉桂狗，因為呢個 melody 嚟㗎。呢個係一個 melody 或者 Hello Kitty。呢度係咪話要幫佢簽名，但係乜嘢啊？要幫佢簽名，但係點啊？係咪要幫佢簽個名啊？係啊，但係你要浸。我知啊，因為我知道有啲人係咁樣噶嘛。好難開，我開唔到啦。呢度有把梳嚟咁啊，但係佢而家好鞋霎霎啊！佢而家好鞋霎霎啊！等等，OK。好，我返嚟啦。跟住我而家有好大個兜仔可以裝呢隻嘢。呢個唔係玉桂狗啦，可能係 Melody 或者 Hello Kitty。我估係 Melody 啊！哇！我幫佢沖緊涼啊！我幫佢濕一濕已經係咁啦。應該係 Melody 啊，因為佢已經出緊嚟啦。佢好肥嘟嘟啊！我肥嘟嘟有靚啊！乜嘢？再浸下。我再浸下先。我喺度練緊。哇 ！Hello Kitty 嚟㗎，原來唔係 Melody，係 Hello Kitty 個 pet pet。再浸好啲先。而家佢而家，起身同全部人 say hello 啦 ，Hello Kitty。哎呀，哥哥而家要幫佢梳頭，係喎，我唔記得咗要抹乾佢先，因為佢而家流晒水啊。跟住而家已經預備咗一個毛巾㗎啦，跟住呢嚿嘢就冇用㗎啦。要扭咗啲水出嚟先。OK，得啦。好，跟住而家嗱，捲好佢先，捲埋佢一嚿。做乜嘢啊？我把梳啊！要等等，我整一整好啲先，要練一練嗰個公仔先至可以嘅，唔係嘅話佢就會好濕。佢個小頸鏈我預備定俾佢先，因為佢已經出咗世啦。
跟住我而家要預備佢呢個啦。哎呀，跟住就得下空氣包一幫手啊，因為佢個頸面嚟嘅。哇，佢好濕，但係我而家可以幫佢梳頭噶啦，因為有個心心梳。佢一未出世，佢就係依嚿嘢咁樣，跟住佢出咗世就係咁樣。跟住我而家要幫佢梳好啲先。你做整暫停佢，然後陣間跟吹乾咗再住陣間就吹乾咗就會整 part two，拜拜。